其實大家都知道，而家買樓可以借錢，但係你哋有冇聽講過，而家賣樓都要借錢啊？你冇聽錯，今日呢條片嘅話呢，如果你冇2套樓以上嘅交易經驗嘅朋友呢，就先唔好睇住先，因為你大概率係聽唔明白嘅。其實好多朋友喺03到08年嘅時候呢，聽得最多嘅一個概念呢，就叫做負資產。簡單嚟講呢，就係你嗰套樓而家二手價賣出去嘅價錢，仲頂唔住你當時一手買入嘅時候呢，欠銀行貸款嘅金額。尤其呢幾年，好多香港人或者外國回流嘅朋友，好中意翻嚟大灣區買樓養老，但係90%都會中招，血本無歸啊！甚至乎呢，當時嘅理想係非常之美滿嘅，咁睇到呢啲廣告，事實相差好遠。原因喺邊度呢？因為其實好多人呢係有幾個誤區嘅，今日呢，我就一一講出嚟。其中最嚴重一個誤區之一呢，就係佢以為拍就係抄底啦，點知呢係拍咗半山腰。好多人買咗呢個項目之後呢，後悔莫及。咁佢係邊一個呢？咁就係位於中山神灣鎮嘅遠洋繁花里啦。咁二手嘅單價，好多人以為跌到4000蚊可以執到平貨啦。事實證明而家都未算低。呢個項目呢，又係總建築面積係超過8萬平方米，號稱超級養老嘅度假大盤。咁點解二手會崩盤呢？係咪中國樓市即將玩完？咁仲有呢個盤點解俾當地人甚至中山人稱為超級狗仔盤？咁當然啦，善意提醒各位，今日我哋會根據呢一個盤嘅優缺點，結合地產經驗知識啦、經濟知識、相應嘅案例同埋市場數據，深度分析解讀一下背後嘅成因同埋趨勢，等各位街坊可以睇清楚啲。所以希望開始之前呢，大家記得俾個 like、收藏、分享，防止你哋睇唔到呢條片啊。咁簡單講下呢個項目嘅情況。其實呢個繁花里相信好多朋友都好熟悉，係位於廣東省中山市嘅神灣鎮。呢個盤係繼遠洋城之後，中山打造嘅第2個100萬級嘅綜合大盤。咁整個項目嘅佔地面積嘅話咧，係足足38萬平方米，總建築面積係118萬平方米，總戶數係超過8000套嘅規劃，容積率2.5%，綠化率30%。由2017年開盤到而家，已經吸引咗大批嘅港澳買家購買。咁規劃一共分為5期開發嘅，1、2、3期已經交付咗啦，4、5期呢仲未開發。而家賣緊嘅呢就係3期嘅55棟同埋56棟嘅，分別呢就係28層同埋34層高嘅。主力戶型呢係覆蓋到78到118平方米，2到4房嘅。咁整個盤而家賣緊嘅單位，均價係去到7000到8000嘅。你覺得仲有冇空間？別墅嘅均價呢係去到11000左右，甚至呢呢個盤仲推出低首期優惠啦。2萬首期就可以上車。我哋睇翻地圖，遠洋繁花里咧係位於中山嘅西南部，係貼住嘅珠海斗門區。但係無論你翻珠海市區定係翻中山市區，起碼40公里以上嘅車程。按照道路嘅設計咧，市區限速60到80，你起碼冇1個鐘咧都翻唔到市區啊！咁更何況大部分係養老嘅朋友都中意坐巴士。起碼2個鐘以上嘅公交車程，咁我相信有啲朋友呢係一時興起買嚟度假，基本上呢，你嘅假期大部分呢都花喺通勤上邊啦，更加唔好講呢個盤仲有好多項目喺度建設，你每次翻嚟大把灰塵等住你打掃啊！我相信如果係我嘅話呢，一啲興致都冇啊！我哋睇翻中介口中所講嘅優點，就係所謂嘅交通優勢。譬如咧，靠近 G228 國道、古神公路、西部嘅沿海高速，啲唔了解內地交通嘅朋友就會覺得靠近高速就係好位置。正正呢個係相反，呢個係缺點啊！當然最多人係受住就係遠洋繁花里呢個區域有少數開通港澳直通巴士返香港。好奇點解唔係返石岐啦，唔係返市區啦，一定要返香港呢？咁呢個呢，就係一個疑問啦。
每日定時定點發車，半個鐘一班。所以呢啲所謂嘅優勢係令到遠洋繁花里一度被稱為中山嘅香港村。注意呢啲點嘅話呢，我哋後尾入住之後，大家就知道有好多時候好多嘢都係兩面性嘅。呢啲所謂嘅交通優勢啦，我可以話，如果真係長住嘅朋友，後患無窮啊！埋下好多隱患嘅種子。我哋繼續深入啦，睇翻呢個繁花里真實嘅面貌，再結合市場嘅部分數據啦。銷售口中嘅呢個樓盤係百萬社區一站式嘅生活配套，因為繁花里嘅體量非常之龐大，超過100萬平方米嘅居住用地，入邊嘅規劃嘅話咧係1.1萬平方米嘅風情街、社區文化中心、大型嘅超市、休閒嘅娛樂商業街，可以滿足業主嘅購物休閒所需啦。但係規劃還規劃，真實情況係點呢？整個小區嘅規劃係足不出戶，自給自足，令你足不出戶就要享受到購物嘅文化。咁開發商最中意講呢個盤對養老啦、度假、投資、自住特別友好。事實係咪真係咁呢？大家諗下，呢啲社區嘅配套真係對養老嘅朋友特別有用？當初6字頭低門檻可以買到嘅精裝樓，其實對好多朋友係好吸引嘅。因為6000蚊3年前你頂盡咧，只可以買到肇慶嘅5、6、7、8線城市啦，所以低總價呃咗好多唔了解市場行情嘅朋友。但係你話環境好唔好？拋開周邊嘅高壓電線啦，環境確實唔錯，綠化率高，神灣嘅森林覆蓋率係達40%，仲有廣東菠蘿之鄉，生態旅遊重鎮之稱。咁聽完呢啲所謂嘅優點，我都覺得好難出口。無論發展商俾幾多推廣費都好，我提前俾結論，就算你真係好中意，得閒租就得㗎啦，真係冇必要買。點解咁講？稍微有啲理智嘅朋友都可以睇到，呢度明顯就係偏僻，外邊嘅配套極差。成個神灣鎮呢係位於中山市最南部偏西嘅位置，明顯係邊緣地帶。後面我會俾數據，大家就知道係帶嚟咩結果。關鍵係同大家講，睇樓真係唔係用眼去睇，亦唔係話聽明星宣傳啦、中介、開發商講優勢。我自己睇樓最憎就係銷售成日講優點，關我咩事？肉眼睇到嘅都係表面，再深入一層，呢個樓盤最中意講珠海北，點解用呢個名？因為所謂嘅珠海北根本就係唔係官方真實存在嘅位置。珠海主要分為香洲、斗門、金灣，香洲先係市區。但有呢個說法呢，就係中介利用信息差，就好似雲南西其實就係緬甸，為銷售創造概念。我哋睇翻地圖，就算珠海本地嘅朋友唔熟悉當地，都會以為買咗斗門，實際上根本就唔係珠海，純粹係博眼球。中山呢個地方好尷尬，最關鍵呢就係神灣鎮目前人口只有3.7萬左右，佔地面積嘅話咧係60萬平方米，乜嘢概念？繁花里規劃成8000戶，所以點解好多人買咗觀山水同繁花里，希望我幫佢賣，我直接係拒絕嘅。外地人唔接受，本地人更加唔會買，因為本地人自己有地。自建房100幾十萬，靚過豪華啦，仲有自己嘅地。聽到呢度覺得有用，大家可以留言打精彩。你哋嘅反饋係對我哋團隊係好緊要㗎，亦係我更新最大嘅動力。但啱尾再次強調，買樓買嘅一定係信息差，呢個呢就係重點啦。唔知呢個重點嘅，千祈唔好入手。講完廣告繼續，講完盤啊，最上升區域層面。神灣鎮嘅經濟係中山比較倒數嘅，落後火炬馬鞍島。當年嘅產業以農業同埋臨港工業為主啦，城市水平化低，周邊缺乏真正嘅大型商場同埋高端嘅醫療。所謂嘅大潤發商場，講白咗呢，就係農村基本都有。呢句大家都要記住，養老唔係享受青山綠水，
唔係話睇樓有幾平，睇嘅係醫療。呢句係好反好多人常識嘅，但係一定要記住，你真係中意青山綠水，50-60萬可以環遊內地玩足10年，但係你因為短期嘅景觀需求，放棄重要嘅醫療，好多人抱住呢個心態來內地買樓，所以損失慘重。大家千祈唔好用香港買樓，大家千祈唔好用香港買樓嘅思維嚟到內地啊！香港無論邊個區，醫療福利全國最好，就算好偏，只要有香港身份證，依然可以享受到醫療福利。所以香港買樓差別唔大，內地唔同。內地講嘅土地財政，越落後嘅地方買樓，醫療公共福利就越差，一切同樓價掛鈎。習慣大城市生活嘅人嚟到呢度會覺得偏離煩惱，但係我覺得真係中意去貴州啦。呢度其實啫就係荒山野嶺，似樣啲嘅商圈同埋綜合醫院呢，離樓盤2-3公里城區。就算項目本身規劃好多配套，由17年到而家接近10年都未落實，你仲有幾多時間等？仲有前面所講嘅交通問題，除咗自駕同埋樓巴，公共交通好有限。關鍵樓巴唔係政府運營嘅，你自己諗下可以運營到幾耐？最重要嘅呢就係神灣本身唔係中山重點發展嘅地方，中山連市中心財力都有限，更何況其他地方，證明呢度短期、長期嘅價值發展空間都唔大。再者嘅話咧，開發商分期交付，施工擾民走唔甩，仲有2期未建，意味着現在嘅業主咧，起碼仲要忍5年嘅粉塵，後期嘅2期幾時開發真係迷。開發商嘅因素啦，遠洋嘅集團呢，財務狀況唔係好理想，23年尋求債務重組，即係報過來。好在有白名單，爛尾唔使擔心，但資金鏈呢繼續緊張，後期呢建設縮水走唔甩啦。類似嘅情況出現過好多，恒大啦、融創都係。發展商一般要大幅度降價賣樓，進一步壓低二手行情。早期嘅業主維權都冇用啊，口碑受損，銷售更加難，最終配套資產縮水，依然見到好多未開發嘅地方，魚塘啦，城市化程度好低，相比市中心嘅景觀，講白咗呢就係典型嘅農村風貌，好聽呢叫原生態，但周邊嘅廠房土地，你覺得真係有發展空間咩？西側嘅神灣工業用地雖然未有大規模嘅開發，但係未來嘅工業項目落成，持續嘅噪音影響點算？呢啲係定居考慮嘅因素。可以睇到呢度朋友，我再分享多啲乾貨。各位街坊朋友，就算你唔同我買樓，起碼咧唔會再踩坑。從投資嘅角度咧，呢度明顯係冇投資價值。我深入淺出咁講啦，神灣嘅租賃市場難上加難，偏 GDP 倒數、人口倒數、產業倒數，本地人送都唔要。神灣25年全年二手成交幾多？28套，冇錯，淨係28套，均價呢就係4800左右，全中山鎮墊底。我好負責任咁講，呢個價錢仲係虛高。睇翻之前有中介門店執咗幾多，連二手中介都生存唔到。你覺得以後點出貨？一個對本地人吸引有限，完全呢靠外地人支撐，再加上外地嘅購買力下降，需求大減，關鍵目前入住率極低，二手保值一跌再跌，唔好講笑。當年嘅東北學江而家好多地方開始學江化，就算一線城市廣州嘅番禺都出現。回歸呢個盤，遠洋繁花里一開始呢，淨係吸引投資客同埋外地買家，所以而家嘅入住率差唔多幾多，唔誇張咁講，照着按住呢個趨勢落去，必然會成為中山最大嘅鬼城之一。所以點解你以為抄底，見到中介發出4000零蚊，以為執到平貨，咁實際上呢係抄響半山腰。再次同大家講，3、4線城市，尤其係遠郊，以後呢淨係得一塊磚頭，冇房地產嘅屬性，大家一定要記住啊！咁買咗呢個盤嘅業主呢，前邊我講嘅所有嘢當我放屁就得啦。咁買咗呢，開心就得啦。咁對於未買嘅朋友呢，
一定要避免羊群效應係好嚴重嘅。好多人覺得呢個盤係好多香港人買，咁身邊嘅親戚朋友買，自己呢就跟住買。咁阿妹喺度忠告啦，避免羊群效應。咁下次有人同你講呢個盤投資好，街坊買咗，你問佢關我咩事啊？咁好啦，遠洋繁花里呢，今日呢就講到呢一度。如果各位街坊仲有啲乜嘢係想諮詢或者係唔明嘅地方，可以留言俾阿妹，阿妹會一一解答。今期視頻就到呢度，大家拜拜。